收咗喊邊個埋添？啊！呢個真係冇得講啦。咁如果譬如白衫贏唔翻紅衫，3隊都輸啊，即係講咁就唔使俾，因為3隊都要俾。佢唔使俾。一隊食一隊喎，而家係咯，係咪一齊唔使俾，一齊俾？一齊都要俾啊！一齊俾。哇！如果白衫贏翻紅衫，咁咪唔使俾咯。白衫如果贏3球咯。唔入。白衫要13球。唔入啊！2條柱中晒。係啊，唔入啊！左柱彈右柱，跟住彈翻落個龍門隻手。咁紅衫贏都揾到啦。咁都唔入喎，大佬。哎呀！我哋有搞錯。呢球入咗就定好多。好波啊 ，Kenny！ 影到啊！Kenny 而家仲勁過之前啊，通過波仔之後幾勁。呢度俾人踢咗一腳先，一開波已經踢咗。咁記仇啦！我唔記得邊個踢，冇得記啊！呢啲。你記住我踢到你喎。冇，你冇專登踢我咁就。但你記得係我啊！唔係你係呢個先係你係一個坦克嚟 ，OK？ 出邊睇，會再做。罰球！我睇唔到添，掛住吹水。人嘅身嘅 OK，罰球！可以唔可以？罰球可以抄人嘅身嘅嚇。出邊睇，幾人睇啊？萬係以前度抄唔得嘅。邊個咁鹹濕？哎呀！點乜柒啊13毛影㗎。哎呀！哇！哎！哇！咁都唔得埋。哎呀！幾靚啊，留得交佢。會一篤正咗就玩完。咁都要打翻後先。我哋上唔到去。我哋一陣間。Stop！ 陣間我咪一前擾攘下咯。我哋一係打翻白衫啊，抑或紅衫？紅衫。輸咗俾白衫㗎嘛。哦，睇紅衫報我哋仇我想會。哎呀！如果我哋個個守曬後邊，紅衫入唔到，冇可能射到㗎。唔係㗎，佢一亂㗎咋，一亂㗎咋。你冇睇少阿 Ivan 啊？同阿 Van 仔啊！Ivan 咪死人頭喺度喎。Van 仔嗰啲突然間有啲冷戰。腳軟啊，呢度有都攰啊。係啊。
哎呀！出邊啲幫手睇啊，大佬！我睇唔到啊呢球。犯規！係啊 Q 撞埋嚟。係發你隻手屌你先係 Q 隻手一出發到人哋。係啊，中間。白衫輸緊俾佢哋係嘛？喂！哇！好波啊 Kenny！ 哇，好勁喎 Kenny 今日，發揮到啊！佢雙腳離地啊嘛，多謝你。哎呀！哇！終於入到。佢係2-1啊。係啊。佢要入得2球咧，就唔使俾啦。係啦，我哋咯。白衫唔可以入得。係，好難，好難。仲有成起碼5分鐘啊最少。我呢度7分鐘，我唔知你哋點計啊。邊個睇㗎？我唔知喎。有冇人睇啊？有冇人睇緊時間啊？喂！你睇緊嘅得。唔係你睇得之後嗰場嗰時間。得啦，有。有時間。追唔翻唔到。翻嚟後邊。你落翻去啦你，前面冇晒人啦，跟住落翻去啦，壓住佢啦。哎呀！點埋啲波啦喂！佢呢即係踢法真係容易傷，一係就佢傷，一係你傷。又嚟。
哇！哇！唔失啊！哎呀，又攞到喎！哇！唉。切！點解我守門咧？由你守門。做咩？你傷咗啊？你傷咗？要3隊俾錢先得屌你，係咪先？屌你！我哋眼就1分之外1分先完咗啦。 3隊俾錢。哦。6秒。